chromosome，一個染色體，究竟有幾多個 nucleotide 咧？咁一個最長有個唔同長短啦，係嘛？喺人嘅染色體裏邊咧，最長嗰一個嘅 chromosome 咧，有247個 million nucleotides， 一個 molecule 裏邊有247個 million， 即係呢條梯幾長咧？有2億4700萬格呢條梯咁長，之後翹埋。佢點量法咧？嚇？點量法咧？點樣揚？即係點樣將佢量佢咧？將佢生翻出嚟嚇？呢個就係一個謎嚟嘅，到而家仲係謎嘅。但係個過程我哋就知道，大約知道，好精彩。OK，但係咁長，咁所以喺呢247個 million 裏邊咧，佢個資訊足夠咧，係表達咗好多唔同嘅 gene， 好多唔同嘅遺傳基因。譬如呢247個 million 呢個盤裏邊咧，佢用咗1個 million 咧係嚟到表達你個眼睛嘅顏色嘅，佢用咗2個 million 咧係表達你頭髮嘅顏色嘅，佢用咗係50個 million 咧係表達你嘅血型嘅。咁嗰啲我哋就叫做個 gene， 係嘛？就咁樣樣 ，OK？ 咁其實咧喺247個 million 裏邊有好大部分嘅功能，我哋而家都未知道，似乎好似冇直接嘅功能，但係佢哋喺嗰度 ，OK？ 即係上帝創造人嘅奇妙同埋萬物啦。即係我哋人類憑我哋嘅聰明智慧，只可以探討其中小部分，仲有好多辦法都要等人嚟解決。但係佢咧就會其中受命於即係 assign 受某種人對呢方面嘅專研探討，揭開佢嘅奧秘。佢本來就有，咁你幾時打開咗嗰個 secret？ 你哋嚟揾啦，要千萬年嘅事。又受命一種人反對。OK， 嗱，咁我哋講到呢個咁長嘅古仔咧，最後嗰個環節咯喎 ，OK， 好啦，係醫生嗱，最後嗰個環節係咩嘢咧？咁我哋講到 protein， 講到 DNA，OK， 咁兩者之間嘅關係係咩嘢咧？咁兩個都係好長嘅一條鏈 ，DNA 咧就係呢條鏈係比較特別啲，係一直樓梯咁樣翹埋嘅。咁我哋發覺咧，原來咧呢啲嘅 nucleotide 咧就好似字母，我正話有四個字母啊嘛 ，A C G T 啊嘛，就好似字母咁樣，啲字母咧就愛嚟串出呢啲 amino acid， 有20種 amino acid， 係咪？咁我哋發覺咧有4種字母，我哋大家問過呢個問題，要每一個字，如果總共有20個字，有4個字母。我哋要每一個字要有幾多個字母先至可以充分表達20個字咧？咁佢個數就好容易計嘅啫，只有4個字母啊嘛，所以呢個第一個字母有4個可能性係嘛？第二個字母又有4個可能性係嘛？譬如 AA、AG、AC、AT， 咁咪成為咗2個字母嘅字咯，係嘛？然之後第二個，然之後另外再整多4個字出嚟係咩咧？GA、GG、GC、GG， 咁又整多4個字啦。第三係咩咧？CA、CG、CC、CG， 咁又多啦。所以總共有幾多個可能性啊？4乘4個可能性，有16個字。所以唔夠，我哋要20個字。於是咧，我哋要再加多個字母，4乘4乘4就夠啦。即係幾多？64啦，係嘛？所以每一個字母，呢3個字母對每個字母都有4個可能性。因為我哋嘅 alphabet 有4個字。咁所以咧，我哋發覺原來喺細胞裏邊咧，真係咁樣樣喎。原來呢啲 nucleotide 嘅功能係咩嘢咧？就係愛嚟串字母咁樣咧，串啲 amino acid 出嚟。好啦，咁我哋再等多1分鐘啊！大家耐心。呢個 DNA molecule 就好似個 double helix 翹埋嘅 ，OK？ 咁每一個 strand 咧，即係2條繩裏面其中每一條咧，都有晒所有嘅 information， 100%齊晒嘅。誒，每一格咧，ACGT 咧，就係一個 nucleotide， 但係原來咧仲有一個條件，呢4個 nucleotide， 當佢2條繩翹埋嘅時候咧，佢對面嗰個字母啊，只能夠限定只有一個可能性嘅，冇第二個可能性嘅。換句話講咧 ，A 對面一定係 T，
，T 對面一定係 A，G 對面一定係 C，C 對面一定係 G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佢哋就撞嘅，就唔會黐得埋嘅。OK， 咁 DNA 同埋細胞分裂一個最重要嘅功能就係複製佢嘅 DNA 啊嘛，係嘛？喺個細胞未分裂之前咧，佢要將佢呢套嘅圖書館嘅藍圖咧，全部印一個 copy， 然之後一個 copy 擺喺右邊嘅細胞，另一個 copy 喺左邊嘅細胞，然之後再慢慢分成兩個細胞。咁兩個細胞又有齊個 copy。咁喺佢未分成兩個細胞之前咧，佢就會經過一個咁嘅過程啦。呢啲嘅呢啲染色體，佢就會咧呢條繩佢自己會鬆開佢，鬆開佢咧，佢就會咧喺個細胞核裏邊咧揾第二啲嘅新造成嘅係 freely floating 嘅呢啲嘅 nucleotide， 將佢咧係拉埋嚟。OK， 換言之咧，佢咧呢個 G 嘅佢就會喺外邊咧拉一個新嘅 C 嚟黐落佢，因為佢唯一可以黐嘅就係 C。咁大家唔好忘記咗喎，本來黐住佢嘅對面嘅嗰條嘢都係 C 嚟噶嘛，係嘛？咁 C 又會喺拉咩咧？就喺外邊咧拉個 G 翻嚟，黐咗佢自己嗰度。於是如果我哋逐級都經過呢個過程嘅話咧，個結果係乜嘢？多到咧，結果就係一模一樣嘅複製咗對面嗰條。我 A 就複製咗 B 一模一樣嘅 ，B 就複製咗 A 一模一樣嘅。仲精彩嘅係咩咧？我哋頭先話 A 同 B 係應該一模一樣嘅資料啊嘛，但係個所謂一模一樣係咩意思咧？就係嗰個字嘅次序，呢個2億幾個字母嘅呢個字，兩邊係一樣噶嘛。但係我哋咁我係咪有少少自相矛盾啊？我話呢一條同呢一條係一模一樣，但係我哋啱啱先講 A 對面一定唔係 A 嘅 ，A 對面一定係 C 嘅，C 對面一定係 A 嘅。係嘛？咁所以當我話兩條係一模一樣嘅時候，係咪有矛盾啊？原來唔係冇矛盾嘅，因為點解咧？因為咧仲有方法，呢兩條橋可以打到掟嗰條橋，即係話我呢兩個字嘅字母咧，譬如我呢邊係 A G T A C G 一路咁啊，有成幾億個字母，呢度係我嘅頭。Okay? 如果將呢個字母同一個字啊，將佢打到掟，調過去嗰邊，嗰個字嗰個尾嗰邊一路嚟到呢個時候係咩咧 ？A 對面一定係咩啊 ？T，G 對面一定係 C，T 對面一定係 A，A 對面一定係 T，C 對面一定係 G，G 對面一定係 C。原來呢個字嘅尾去到嗰邊嘅尾咧，就係 CGTACT。所以我將我兩條打到掟嘅時候咧，大家冇衝突嘅，但係裏邊含有嘅資訊係一模一樣，係咪好精彩？咁佢所以可以翹埋，好自然就會翹埋。但係咧，點解呢個咁重要咧？咁大限制串，如果即係我哋個書嗰個文法咁多限制，但係可以串到咁複雜嘅字出嚟咧？因為佢係咁長咧，佢可以打到掟一堆而因為呢種咁嘅限制咧，有個好重要嘅後果，就係當佢複製嘅時候，因為佢咁大限制啊 ，A 只能夠係駁翻 T， 冇第二個選擇嘅，所以佢駁出嚟嗰個成果咧冇錯嘅，唔錯得嘅，因為佢只有一個選擇 ，A 對面一定係 T 嘅。係嘛？如果我哋話我用第啲方法嚟到重複咧，就好多錯漏。2億幾個字母裏邊有冇串錯字啊？抄一個字有2億幾個字母，實會串錯。但係因為佢有咁嘅限制咧，佢唔串錯字嘅。但係唔串錯字得嚟咧，佢又冇限制你嗰個嘅表達喎。你有2億幾個字母咧，任你寫呢句説話咧，寫到幾複雜都得嘅喎。只要你個次序咧啱啱係打到頂就得㗎啦。所以咧，佢雖然有咁大嘅限制，令到佢嘅重複唔會出錯，但係又唔會限制咗佢表達嘅能力。咁所以我哋研究到呢個時候，即係啲人就真係歎為觀止話：哇，點解咁複雜嘅？我生個仔出嚟，點解唔會變咗馬騮咧？咁有咁多千萬嘅 gene 先成為一個人咁我哋話，如果係化學嘅一個好複雜嘅化學嘅分子要複製，實有錯㗎嘛，中間冇可能唔錯㗎。但係佢就唔錯嘅。喺正常情況之下，連一個字母都唔錯嘅。
間中有啲嘅錯咧，佢會即刻變咗咧 non-functional 啊，因為佢唔好彩點樣撞都撞唔到，撞多咗個 T 喺度。咁呢個就冇辦法埋得口嘅，佢會呢個成忽咧都變咗冇功能，失去咗佢功能嘅。Okay? 咁但係因為有咁多嘅字母同埋咁多嘅 redundancy 喺呢幅藍圖裏邊咧，即係你一個飛機有10萬粒螺絲嘅，有一螺絲粒冇辦法可以傷得到蝕咗牙，架飛機仍然飛得。但係佢就唔會接受一個唔同嘅螺絲喺裏邊，佢只會咧最多咧呢個螺絲整嗰時有錯漏，蝕咗牙嘅，呢個螺絲就唔傷啦，就抌咗佢啦。咁然後生命咧就咁樣樣就咁樣設計。OK， 好啦，咁所以喺一個分裂緊嘅細胞裏面 ，entire DNA is duplicated. Duplication almost error-free because of specific pairing of the 4 letters. 而喺就算我哋一個細胞未分裂咧，佢平時每日都做嘢㗎嘛，係嘛？每一分秒都係做緊嘢。所謂做緊嘢咩意思咧？就係佢啲 DNA 裏邊咧，到時到後咧，佢就其中一小段喺呢247個 million 裏邊一小段，可能又係5 million。佢嗰段咧，嗰一段佢即刻鬆開佢。鬆開佢嘅時候咧，佢咧就會經過幾個 step 嘅一個步驟，去教嗰個細胞喺外邊嘅啲機器嚟到製造一個新嘅 protein 嘅 molecule。再嚟點樣製造法咧？